係你不早說，姐夫，你打過來就搞什麼？喂，唔係你到咗邊度？我馬上就要到啦。咁我真係好想同你見面，我都已經 book 定一張台噶啦。我請你食飯，我哋見咗面慢慢傾啦，係嘛？一路食一路傾。你這麼心急做乜嘢啊？你這麼心急，你真係不用啦。你準備去那個的地方，那裡食飯又唔使收費嘅，都係免費嘅。我們去那裡聚會好不好？你咩意思？你係邊個啊？Jessica呢？哪個地方呢？你真係哪個地方好黑嘅？晚上呢不用開燈，大家呢一年四季呢都是穿拖鞋的。食飯呢攞個兜嚟食嘅，保證你飽，而且唔使銀紙嚇，營養搭配，拎包入住，頭髮一年四季都係剃個光頭，就好方便嘅嚇。我明白啦，原來係你個爛鬼主播喺度呃我啊！好唔好玩？冇呃你，我呃你什麼啦？冇呃你，話冇騙你，我騙你什麼？我是來自澳大利的 Jessica， 話呃你什麼呢？得啦，你唔好當人係 Lulu 啦，好嘛？你以為真係好好玩？你以為什麼？你說？你繼續講啦，我是 Jessica， 係來自澳洲的 Jessica， 你真是你開玩笑。喂，你核唔核突㗎？你個大男人喺度扮女人聲。邊個話我係女人嚟㗎？唔係邊個話我係男人嚟㗎？你真邊個話你係女人啊？你自己都認咗啦。得啦，你有咩目的講啦？喂，你係邊個啫？我是 Jessica。你咩 Jessica 啫？Jessica，得啦，你邊可能係 Jessica？你頭先你自己都出賣你自己啦，係嘛 ？Jessica，我是 Jessie 那個卡，就是我。嗱，喂，你係頭先嗰個主播係嘛？係，你搞到我演得咁辛苦，你真係早講你知道啊嘛？你真係，你搞震冇幫襯嘅，你真係，好似呢啲咁嘅人，我都唔想同你玩吓。就算我同你玩，你同我玩得起咩？你做咗咁多衰嘢，我同你講，上面啲人唔收你，阿叔嚟收你，明哥仔嚟收你，美娜仲有董雲姐，你哋同我上嚟，企嚟企媽，係時候要認真嘅吓，每個人同我掂一掂我福袋先，你有咩好講？你講句嘢先得㗎，你驚咗？我有咩好講啫？喂，你哋咩意思？你哋點會喺埋一齊㗎？真係我哋先係兩夫妻喎，老婆，你依家咩意思啊？你信外人都唔信我，佢哋就係嗰個女人請返嚟搶我哋家產㗎。呢個四眼仔，你睇下佢，我都算俾佢到慘啦。頭先佢一路喺度扮女人，我都係配合佢同佢玩下啫。有冇搞錯？你咁都信佢？黃許話你唔使喺呢度再呃我啦，你做嗰啲咩醜事，冚唪唥都知道啦。你真係唔係人吓，竟然唔係親生嘅喎，絕對同佢老太太話唔好吓，吞埋嗰啲7000款同埋阿大富嗰啲工資，你冇搞錯你？咩有咩搞錯啫？我同你講，你幫我阿支阿做嗰啲銀紙，你係咪冇份使㗎？你身上着啲衫係咪你每日食嘅嗰啲好嘢？咪冇係用嗰啲銀紙使㗎，買返嚟㗎？你以為你冇份㗎？而家喺度講呢啲，你再同我收聲正地咧，你而家就快啲落去。如果唔係等我返去，你又知錯啦。到時咧你就冇呢啲咁嘅好日子過啦。我咧令你一無所有，鬼叫你咁大個撈友都生唔出仔咩？冇辦法啦，只可以服侍下我哋。等你服侍都係俾面你啦。得好啦，契媽，你明我意思啦。你兩反轉來先得㗎，點樣Jessica走咗㗎啦？你點解唔提醒我？你嗱，我話俾你知下，翻來嗱，我話俾你知下，我同你講，你馬扁你大哥，唔係馬扁你細佬。第一，第二，你婚內出咩鬼？第三，你詐騙咩銀紙？